好啦，ready 啦。點解次咁樣都會起飛嘅？但係又嚇明知佢下唔出嘅喎。係啊，都有錢人買㗎嘛。你又唔係到我哋啲升斗市民咧，都有錢想買㗎。你明知個投資額幾多啊？16億幾係嘛？幾犀利啊！16億。馬會你賺咗幾多億咧？哇！做咩啊？有食石嘅？啊！即係得你先做到啊！呢啲嘢。係咯，咁犀利嘅。哇！有神力喎！花旗咁佢右手面咁犀利嘅，係咪跳分㗎？左手面嗰邊應該係跳分，咁犀利嘅啲天氣，應該係跳分，中間嗰個係成分嘅。黃寶嚟元旦想唔想講馬啊？因為過咗元旦咯。過年就得嘅，過年嘅時候。唔會10幾號啊？1月10幾號應該可以上㗎。佢邊有何達元傷得咁鬼勁啊？打石膏2、3個星期好啦，打石膏女仔6關，佢26歲啫嘛。騎到6年嗰又唔騎㗎啦。騎到32歲就嫁人㗎啦，佢應該26啊嘛，26騎到6年，係咯，6年贏到100場頭馬都 OK 嘅。如果佢6年贏到100場頭馬，咪退役咗教練先，係咁㗎啦。我係咁樣同佢計劃㗎啦。你咪用獎嘉期嗰個嚟計㗎？係啊，我雖然唔係佢親戚㗎，我都計到佢嘅。獎嘉期啊！獎嘉期。仲有個江碧惠咧，好多人咧化咗人，鍾麗芳嗰啲咧。獎嘉期啊，係最頂高嘅。之前啊，鍾麗芳係咩話？鍾麗芳跟住啊反貴啊！咁犀利？咩？行前去咩？哇！嘉琪呢做乜嘢啊？嘉琪嗰個跳分嘅4500，傻撚咗啊！睇先未走啊！大家都係。